見到真實嘅射手啦。嗱，呢個講翻傳統概念同埋新嘅講法啦，即係我嘅講法就係話傳統係教呢一啲太過死啊，即係因為太過容易去教啊，所以就係變咗個個都係咁講。但係有冇佢嘅道理呢？嗱，可能有人話你教完佢呢一堆基本嘅嘢，跟住你之後等佢自己 self-organize 咪得咯。你睇下 Klay Thompson 都係咁教人，你睇下 Curry 都係咁教人嘅時候，咁咪繼續教落去咯。咁跟住就係有咁嘅命題。同埋個問題就係你唔能夠證明佢真係完全錯喎。個 Klay Thompson 就係繼續咁樣教人，繼續咁樣用。佢咁樣教人，佢哋都係咁樣學啦自己。佢就係同翻人哋講，結果佢自己射波，其實佢都冇呢啲教科書㗎，其實佢都冇留過空位㗎。但係呢個就 sort of 係不明文規定咗，你教咗先，跟住佢之後自己點射就點射，做一個好似基礎咁嘅嘢啊嘛。但係點解唔一開始就教啲而家大家都用緊嘅嘢咧？如果最後 self-organize 到 Klay Thompson 原來自己唔留個 gap 嘅，原來根本個手踭唔使完全係一早就夾埋嚟嘅。原來大家射波自然嘅狀態都好似粒波喺中間飛，手踭有少少向外開，而攞粒波輔助手唔係真係擺喺側邊嘅時候，點解我哋就唔好好地去教呢一堆嘢呢？